代秋西冬夜不得西假機大叮叮大窗外美吹熱鬧日的妻我有特別嘅朗誦技巧，喺詩開頭嗰陣時要喺詩嘅最後一句，因為首詩係要等個朋友，所以就要繼續去望落去啦。呢一首詩咧，其實就唔係話好容易去掌握嘅，因為要嗰個人喺度等個朋友，但係咧佢又唔會焦急，但係又唔去埋怨，反而喺度欣賞到嗰個黃昏嘅景色。月下松林多有餘味，歸頭雁